大家好啊 ，Desmond 啊，今日又出發去露營啦。咁今日咧天氣非常之好啊，大概24到30度到啦，仲有啲涼風添。咁睇到我身後邊嘅景象咧，都知道我已經去到西貢啦。今日露營嘅地方咧係要搭船去嘅，咁我就約咗2個朋友一齊去啦。咁而家先去食個早餐先，之後再拍俾大家睇下。撞蟹，點解今日會撞蟹？OK， 得啦得啦，先慢慢搞。好大風啊！哇！找地力好好啊，好穩啊我。而家出去行下，睇下個海邊先。今日都多人嚟露營喎，呢個位置。哇，聞到有人煮嘢食，好香啊！最靚嗰個位真係走啊！我哋個營就有少少遠嘅，就出嚟海邊就行幾步路啊，就到可以望到個海。
俾我咁樣坐到一晚都得。好嘅先，成塊燒啊！都有得有個蓋